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EasyVweb Channel。好耐冇見啦，大家幾好嘛？咁咧，今集咧就想同大家分享最近我喺香港有食過嘅餐廳啊，或者美食啦。咁啊，大家如果都想睇多啲我介紹唔同地方嘅餐廳，好食嘅嘢、好玩嘅嘢咧，可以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，撳埋隔離個叮叮鐘，咁樣一有新片咧就會通知你噶啦。咁條片咧會同大家分享兩間餐廳嘅，分別咧就係位於大圍同埋荃灣嘅。而你而家見到啦，我而家係身處喺大圍啦。今次咧就去試一試號稱大圍嘅名物漢年茶餐廳，而佢哋最出名咧就係鹽焗雞飯。佢哋咧就好近大圍站嘅，由 A 出口行過去咧，大約就2-3分鐘就到噶啦。過咗呢一條馬路，一路直行，見到大家樂再行，繼續直行。然後見到呢一個路口轉右，行入積福街，再行幾步就會見到佢哋嘅餐廳啦。餐廳咧係屬於好傳統嘅舊式茶餐廳嘅風格。咁啊，當日去到咧，大約都係2點鐘左右啦。地方就唔算好大啦，不過當時咧都坐滿80人嘅，而大部分嘅食客咧都係食緊佢哋最出名嘅鹽焗雞飯啦。有啲都食緊佢哋另外一個都出名嘅椒鹽豬扒。除咗呢2樣嘢之外咧，咁佢哋都有常餐啊、下午茶餐提供嘅。不過今次咧，我就嚟試佢哋嘅鹽焗雞飯。落咗單唔夠10分鐘，啲飯就嚟到啦。今次咧，我就叫咗炒底嘅。咁啊，先講講佢哋嘅雞先啦。坦白講係真係好滑、好入味嘅。雖然係冰鮮雞啦，但係佢哋都做得好滑咯，隻雞同埋好有雞味嘅。唯一可惜少少就係雞嘅份量咧就唔算話好多，大概得6至7件啦。咁啊，佢哋都煮得好好啦，冇乜血水啦。咁啊，啲肉質都係好滑嘅。雞嘅 quality 咧係冇投訴嘅，而反而唯一咧要彈嘅地方咧就係佢哋個炒飯底啦。好明顯佢哋個炒飯底咧係預先一大盤炒定，所以送到上嚟咧係凍凍地嘅。所以咧，如果你哋要嚟呢度試咧，其實就咁嗌佢哋嘅鹽焗雞飯、白飯就 OK 噶啦。因為咧，我係嗌咗雞髀飯炒底，成為81蚊啦，再加多杯嘢飲 ，total 係93蚊嘅。雖然個雞嘅味道係 OK，但係個炒飯真係唔得，所以咧總括嚟講真係偏貴。今集介紹嘅第2間餐廳咧，就係位於荃灣海之戀商場2樓嘅老掌櫃啦。咁佢咧係食東北菜嘅。其實除咗海之戀商場之外咧，佢哋咧喺利奧坊啦，同埋富達商場咧都有分店嘅。而點解今次會嚟咗荃灣呢邊試呢間餐廳咧？原因係其中一個屋企人咧生日，咁佢係住喺荃灣附近嘅。咁我哋又唔係好想食放題啊、打邊爐啊，咁所以就揀咗呢間餐廳啦。咁佢哋最主要其實就係食一啲東北菜啦，有上海啊或者一啲再北方啲嘅嘢食嘅。咁啊，大部分都係食辣嘅多。咁我哋先睇下個 menu 有啲咩食啦。大部分都係一啲正常嘅家常小菜啦。當然其實除咗辣之外，都有一啲唔辣嘅。咁啊，佢哋有好多都好出名嘅，例如片皮鴨啊、糖醋排骨啊、農家小炒肉等等等等啦。餐廳咧就位於海之戀商場2樓啦。咁咧不過咧佢咧就個位置其實都幾難揾嘅。咁總之你揾到 Donkey， 咁 Donkey 嗰度咧有一個位可以行入去嘅，佢就喺 Donkey 嘅隔離，所以咧都算難揾。咁但係餐廳都 OK 幾大嘅，都有戶外嘅位置。當日係星期六嘅5點半，所以就唔需要等位。不過我哋走嗰時咧大概7點幾啦，就已經要排晒隊啦。一齊睇下我哋叫啲咩食先啦。頭盤咧就嗌咗呢一碟豬爪，咁其實佢哋就係分題啦，咁不過就用咗一啲滷水醋去醃成嘅，因為咧佢食落咧都係酸酸味味咁樣，味道都幾唔錯。不過咧我就覺得佢細碟得滯啦，因為咧佢係價值76蚊嘅，不過份量都剛剛好夠4個人食嘅，而肉質咧都厚實嘅，咁啊正常發揮。之後我哋就叫咗北京填鴨，就半隻份量啦，因為味道係不錯。咁當然就一定冇北京樓啊，或者上返去北京食咁原汁原味啦，但係都 OK 嘅。而價錢咧就係168蚊，同埋佢哋嘅做法就有別其他餐廳，佢哋會連埋肉多啲嘅，出邊咧就可能淨係皮同埋少少肉，不過呢個就多肉啲，我覺得多肉啲幾好。
然之後啦，就嗌咗一份京燒羊肉嘅，咁啊價值138蚊，咁啊都有10件嘅，咁啊佢都炸得幾唔錯。而佢如果大家係怕羊嘅騷味咧，你放心，呢一個就唔係好重騷味嘅，所以咧大家都可以一試。而佢嘅肉質都係好 juicy 嘅，不錯不錯。而外邊嘅脆皮咧都係好鬆脆，所以 overall 係堪稱外脆內嫩。之後我哋就叫咗碟蒜蓉油麥菜，咁菜都新鮮嘅，正常發揮啦味道，冇話特別好味，又冇話特別唔好味。主食咧，我哋就嗌咗2款，其中一碟咧就係呢一碟馬蟻上樹啦。咁如果大家有睇過《志明與春嬌》系列咧，你哋應該都會記得馬蟻上樹係啲乜嘢嚟㗎。咁啊，講翻味道先啦。咁佢係偏辣嘅，咁如果唔食得辣咧，就盡量就叫廚房嗌唔辣啦。咁但係我因為中意食辣，我就覺得佢係好味，啱我心水嘅。而因為咧同行者咧係唔食辣嘅，咁所以咧就另外嗌多一份煎餃子。咁啊，佢裏邊咧就有豬肉啊、韭菜同埋蝦仁3種唔同嘅，咁啊 total 10隻。咁啊，另外佢依個係煎嘅方式，咁我記得係要加錢嘅，加幾多？好似加幾蚊，印象中。咁啊，味道都好唔錯嘅，亦都好 juicy 嘅，咬落去係爆汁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如果大家中意食餃子，都可以試一試佢。而今餐咧，我哋4個人 total 就食咗502蚊，咁佢哋咧就係冇加一收費嘅，同埋佢哋有電子支付嘅，所以都好方便。今次嘅分享咧就嚟到呢度啦，再一次多謝大家收睇。我呢一個 channel 咧，主要咧係會介紹一啲好食啊，或者會中伏嘅餐廳，有時咧亦都會推介一啲好玩嘅地方啊，分享俾大家嘅。如果覺得今次我呢條片好正嘅，麻煩你訂閱我呢個 channel 啦，撳埋隔離個叮叮鐘，咁啊睇埋我 channel 裏面嘅其他片，咁啊我裏邊都有好多唔同嘅餐廳介紹啊，好食唔好食都會分享俾大家嘅。再一次多謝大家收看到嚟呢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